喺同一個天空下邊，每個人嘅背後各自都有自己嘅故事。而我嘅故事就係要不停咁樣解開一個又一個嘅謎。我都唔知發生咩事，大概係1個禮拜之前。總之我成日覺得好似有人跟住我。本來只係一種好普通嘅明星騷擾案，真係估唔到。容榮枝屋企係一個密室，係一個密室謀殺案。把刀係咪屬於你嘅？係。我再問你，你識唔識死者？我估唔到會搞成咁。對唔住。瘦咗啊！你呢排係咩？聽明啊！我想搬屋啊！你睇呢度好冇？麻麻地啊！我睇過㗎啦，1000尺左右，我好中意嗰度啲環境。好，你決定啦。開翻地氈啦，好啊，係啊，打嚟拍多啲條俾我哋睇啊，最好睇啦。你辛唔辛苦啊？呢排麻麻地咧，多唔多嘢開啊？係啊。我真係好中意佢，我點會殺佢喎？阿明，做咩粒聲唔出走咗去啫？你唔開心啊 Sherry， 你覺唔覺得嘅咧？我哋大家嘅距離越嚟越遠啦。我諗過㗎，不如我哋結婚啦！真係㗎，好冇啊？我知。如果容榮枝同死者係有特別嘅關係，佢就好大可疑。